咦？唔係話香港冇地鐵站上蓋嘅物業咩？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哇！原來係一個全新嘅物業嚟嘅喎，而且喺前面有塊屬於物業嘅私人地方，要嚟用嚟做咩啊？如果呢度俾我一定會用嚟做個露天茶座或者餐廳。喺呢度飲杯咖啡，飲下香檳，完全係一個城市入邊嘅偷閒加油站，完全將咗個上海嘅新天地搬咗嚟呢度。哇！唔知會有幾多人、幾多後生仔嚮往呢咁嘅感覺。而家我哋睇一間有關 K 單位，亦都係呢個項目最後2間高層2房嘅物業，而且呢個物業個價錢係非常非常吸引，有待你哋致電嚟查詢。我哋參觀下個物業啦。而家我哋望出去係一個過埋前面嘅物業嘅開揚景觀，而且右手邊仲有啲綠化地區。只係372尺做到2房，而且我哋等一陣睇一睇啲房啦。啲房係一啲都唔細㗎，呢間只係細房嚟嘅。我哋望一望間大房。